姊妹早晨，咁啱啱 Raymond 亦都講咗，今日我哋嘅主題係喜樂，係粉紅色嘅蠟燭，係咪我呢個聲？好，但係啱啱咧，大家有冇留意到 Raymond 問咗大家一句説話？你喜唔喜樂？但我睇到個反應係冇乜反應，係咪啊？好似呢個問題，大家唔知點樣去答好，因為好多時我哋會好容易將喜樂成為一個我哋基督徒嘅屬靈嘅口號，好似我哋成日講彼此相愛啊、認罪悔改啊、因信稱義啊，我哋成日都講嘅，包括喜樂，但係我哋冇成日真係諗到嗰個詞嘅意義係乜嘢，所以我哋亦都唔一定能夠活出乜嘢係彼此相愛，乜嘢係因信稱義，我哋淨係識得講包括喜樂啊。所以可能問到你係咪喜樂嘅時候，我哋亦都冇特別大嘅感覺，因為每一日我哋即係工作啊、家庭啊、細路仔啊、服侍啊，各種各樣嘅嘢，你不停咁趕啊，就算澳洲啊，你冇咁趕嘅時候，都係夾雜咗一啲嘅壓力啊、煩惱啊、好疲累啊、好唔同嘅挫折啊。你日咁過，邊度會諗得起喜樂係乜嘢咧？但係聖經又話俾我哋聽，喜樂係基督徒生命裏邊一個好重要嘅記號。咁個問題就嚟啦。咁喜樂到底應該點樣喺基督徒嘅生命裏邊去表達咧？點解我信咗耶穌咁耐，唔係成日都可以感覺到喜樂嘅？點解咧？嗱，今日我哋就透過啱啱讀嘅經文，特別係以賽亞書第35章，我哋嚟思考一下喜樂係咩回事。嗱，先睇下當時嘅歷史背景啊。當時咧，以色列係俾世界最強大嘅帝國，嗰陣時最強大嘅帝國亞述，即係撳住嚟打。個國家差唔多係要亡國噶啦，土地俾人掠奪，財物俾人哋搶，田地變成個荒地嚇，啲人百姓係飢餓貧窮，成個民族喺嗰個情況裏邊所睇到嘅係咩嘅境況啊？絕望。嗱，呢種感覺，絕望嘅感覺就係好似個人喺沙漠裏邊冇水冇食物，你喺度等死。死一啲都唔可怕，可怕嘅係你未死，但係你睇唔到盼望。死咗我咪唔使絕望啦，都結束啦。係你睇唔到盼望，但係你又死唔去，你又知道嗰個死亡即刻要嚟到，喺冇盼望當中慢慢咁等死。呢個就係當時以色列人嘅狀況。咪就係呢個咁嘅光景裏邊，神透過先知以賽亞同百姓講嘢喎，佢話：曠野同埋乾旱之地必然歡喜，沙漠也必快樂，好像玫瑰開花。神呢，佢又冇話嗱，你哋唔使驚，我而家即刻同你解決晒啲問題。佢又冇話我同你打贏亞述，係嘛？神好似喺度講咩？嗱，你哋而家個處境咧，好似沙漠咁樣，係咪？好絕望，乜嘢都冇。總有一日，沙漠裏邊會有玫瑰開花，你哋必定見到我嘅榮耀。嗱，弟兄姊妹，你想象一下，如果你係當時嘅以色列人，你點諗啊？我哋都快亡國啦，你而家唔夠，你幾時夠啊？係嘛？你仲同我哋講，喂，有一日會見到你嘅榮耀啊！你睇下我哋今日嘅處境啦。嗱，我哋可以想象到以色列人當時嘅情況，而神的確當時冇即時嘅回應佢哋嘅禱告。點解神會咁樣做咧？神點解唔即時去拯救佢哋咧？因為神佢要畫一幅更加大嘅圖畫，而呢幅圖畫裏邊嗰個主角唔係以色列人，亦都唔係以色列人嘅問題，個主角係神自己。以色列人
佢哋面對嘅問題係佢哋離棄神嘅後果。本來佢哋係進入一個叫做流奶與蜜之地，點解今日會變成荒漠啊？係因為佢哋自己離棄神，係佢哋嘅罪所造成嘅後果，佢哋自己要去承擔。所以以色列，大家知唔知佢係幾時亡國㗎？公元前586年，即係離開而家2500幾年亡國啦。以色列幾時復國？1948年，2500年之後，呢個玫瑰枝就開花。你會唔會諗神啊？喂，佢哋係需要懲罰，點解即係唔提早少少咧？2年咪好咯，20年都好啊，總好過2500年啦，係咪啊？點解要等2500年？嗱，我哋再諗深一陣。如果2年打仗，跟住以色列反敗為勝，佢哋除咗感謝神之外，佢哋仲會諗咩啊？我哋都好勁，係嘛？我哋2年就反敗為勝。如果20年之後，佢哋亡國之後又復國啦，佢哋除咗感謝神之外，佢哋又會諗啲咩啊？其實因為咩啊？我哋堅毅不屈，我哋堅持不懈，我哋終於復國啦，我哋都有份。但係當一件事情佢係隔咗2500年先至發生嘅時候，每一個世代都冇可能去搶呢一份嘅榮耀，因為只有一個解釋，嗰個係神嘅作為，人一啲功勞都冇，係神嘅榮耀。所以當以賽亞話沙漠裏邊都可以開花嘅時候，佢唔係話你哋而家嘅困境即刻可以改變，而係講喺困境裏邊，其實你哋都可以喜樂，因為會睇到神嘅榮耀。喜樂講嘅唔係我哋環境改變，我哋嘅問題解決，而係你睇到喺一切之上有神喺度掌權。喜樂嘅根源唔係件事終於搞掂咗啦，而係我睇到喺一切嘅裏邊，神仍然掌權。呢個就係點解聖經裏邊所講嘅喜樂同世界嘅喜樂唔同。呢個世界講嘅喜樂係咩？係嗰啲人本主義。咩叫人本主義？即係以人為中心嘅主義，就係我喜樂，因為我有成就感，因為我滿足咗，因為我嘅夢想實現咗，我哋靠呢啲嘅嘢嚟維持我哋嘅喜樂。但係聖經裏邊講嘅唔同，聖經裏邊講嘅係我哋嘅喜樂係嚟自我同神嘅連結。我睇到神喺我生命裏邊，亦都喺歷史當中，喺教會裏邊個榮耀嘅作為，所以我喜樂。嗱，呢個榮耀唔係即時今日可以睇得見嘅。就好似以色列人，佢哋當時睇唔見，但係神嘅作為好多時候要喺歷史當中慢慢去顯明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亦都係，唔係即刻解決咗呢個問題我就睇到神，唔會㗎。神如果即刻同你解決問題啊，都有係嘛？佢成日都同我哋解決，解決完之後過2日你又唔記得咗㗎啦。你要睇翻我哋人生成個過去嗰條路，你先至能夠睇得到神係點樣工作嘅。嗱，大家上過我舞蹈班嘅咧，都聽過我講我自己嘅見證啊。我今日講少少，因為好多人都未上過啊。如果想上嘅話，我哋1月17號做廣告啊，要開啦嚇。我喺從細香港長大啦，我喺藍田木屋區長大。嗱，即係要用我咁嘅年齡嘅人先可以記得藍田木屋區係點嘅樣嘅。嗰陣時係成日都大火嘅，5級大火，一日到黑燒嘅。所以咧，神冇俾我一個富爸爸，其實唔係好公平啊！我覺得我咁醒，點解唔俾一個富爸爸我咧？不過我好努力。當好多嘅後生仔仲係摸索緊佢要做啲乜嘢嘅時候，我已經好努力賺錢。我30歲之前，我已經有車有房有樓有公司。大家喺嗰個年代咧，仲係即係攞緊 BB 機係嘛？我已經攞緊大哥大，我幾威？我覺得即係我將來就應該係好似今日嗰啲咩
姓馬㗎，或者係美國嗰啲咩科技巨頭，我應該係咁嘅樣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嘅人生目標好簡單，做個成功嘅有錢人。但係神唔俾我做有錢人，神呼召咗我去做傳道人。你話我幾失望呢？做唔成有錢人，做傳道人啦，反正你又冇得搏嘅，咪神叫你做你就做噶啦。咁我去讀神學啦。我讀神學嘅時候發現，原來我讀書都幾叻嘅。我喺神學院讀3年書，我將神學院所有嘅獎都攞晒，除咗一個，有一個獎俾人搶咗。我記得好清楚，因為得一個我攞唔到啊嘛，我攞咗嗰啲唔記得。釋經獎我攞唔到，不過又冇辦法投訴。你知唔知邊個搶嘅我嗰個獎 ？Ivy。咁你有乜好講啊？咁我開始諗啦，好似我讀書都幾叻喎，而且做牧師我都可以做一個聖經學者。當時我就特別揀咗繼續去讀舊約嚇，我覺得以我嘅能力，將來呢個王女牧師博士、知名國際聖經學者，係嘛？唔錯，我有能力做。個問題係神又唔俾我，佢將我放喺一個非常忙碌嘅教會，日日就係牧養啊、探訪啊、開會啊嚇。我繼續喺度讀㗎，最終咧，即係我論文啊全部準備好，亦都有即係導師10年都寫唔出嚟。最後個導師都放棄我嗱，10年學校唔准我再寫啦。導師話：你算吧啦，你冇時間寫。你睇，即係有時我諗我即係幾失敗嘅。我想做嘅嘢全部都唔俾我做。你話樣樣我都唔成功，我嘅人生可唔可以喜樂呢？應該係好失敗嘅人生。但係當我回頭再睇下我咁多年嚟，我越嚟越睇得清楚，有啲嘅路咧係神佢親自攔住唔俾我行嘅，因為佢知道如果我變成一個有錢人，我會變成一個點樣嘅人，係咪啊？有啲嘢佢係夾硬推我上去嘅，我唔願意做嘅。我記得我一出嚟侍奉嘅時候，我覺得我能力可以牧養好多人，但係神推咗我去做年輕人，一做咗20年，年輕人都未放低過。每一個轉彎，你都會睇到係神嘅安排，每一步都有佢榮耀個記號喺我嘅人生足跡裏邊。所以我今日可以好誠實咁話俾你聽，我真係好喜樂。喺教會裏邊，我熟悉我嘅弟兄姊妹都知道，我成日都好喜樂㗎，係嘛？喺教會裏邊成日同大家吃喝玩樂。當然呢個群體生活令到我喜樂，但係喜樂嘅根源唔係因為神滿足咗我所有嘅夢想，相反，我所有嘅夢想都被摧毀啦。佢冇俾我任何我想要嘅嘢，佢冇俾我過我想要嗰種人生，但係我越嚟越睇得清楚，就係佢掌握住我嘅生命，佢喺我咁渺小嘅生命裏邊都可以彰顯佢嘅榮耀。當你睇到神喺度掌權，當你睇到神嘅榮耀嘅時候，其實你已經擁有咗一個世界唔可以奪走嘅喜樂。嗰個就係喜樂嘅根源。唔好將自己嘅喜樂建喺我哋自己所面對嘅問題或者我哋自己身上。將眼光挪開，跟住我哋再睇經文嘅時候咧，喺第4節有一個非常重要嘅信息，佢話到你們的神必來拯救你們。以色列人當時面對嘅係世界上最強大嘅帝國亞述帝國，從人嘅眼光，佢哋可唔可以打贏亞述帝國？一啲機會都冇，軍事唔得，力量唔得，資源唔夠，人唔多，即係屬於一個完全不可能嘅局面。但係神
冇話咁你自己諗辦法啦。唔係，神話咩？神話你唔使驚，你哋嘅神必來拯救你們。然後咧講完呢一句說話咧，後面俾咗一大串嘅畫面俾我哋睇到。個畫面係咩？瞎子的眼必睜開，係咪？聾嘅耳仔可以開通，跛嘅可以跳起嚟跳舞，啞嘅可以唱歌，曠野有水流出嚟，沙漠有河流。呢啲嘅畫面其實從人嘅角度去睇，全部都係不可能嘅事。盲咗就盲咗啦，你點可以睇得見啊？跛咗就跛咗噶啦，你點可能再跳起身去跳舞呢？但係神藉着先知話俾以色列嘅百姓聽，你哋的確睇到今日係絕望，但係我要做嘅事係要將你哋眼中嗰啲絕對不可能變成可能。而當我哋啱啱記得嘛，讀福音書嘅時候，讀馬太福音嘅時候，嗰個見證係乜嘢？我哋喺耶穌身上睇到個見證，盲嘅真係打開眼，跛嘅真係可以起身行路，係嘛？喺耶穌嘅身上都睇到聾嘅、啞嘅可以唱歌。耶穌嘅身上，風浪都要聽佢嘅說話。喺耶穌嘅身上，水都可以變成酒。每一個神蹟都喺度宣告緊，嗰一位喺以賽亞書裏邊所應許嗰個拯救嘅嗰一位嘅彌賽亞，已經親自嘅嚟到我哋當中。而所有嘅神蹟裏邊，最高峰嘅神蹟，最不可能嘅可能係乜嘢？死亡，戰勝死亡。死亡對人嚟講代表終結，代表無能為力，代表一切嘅努力，你有幾多錢，幾多明星幾多嘅博士學位，喺嗰一刻都停咗喺嗰度。冇人可以避免死亡，冇人可以靠自己嘅力量去穿越死亡嘅界線。但係福音書裏邊，我哋睇到耶穌嘅身上，一切不可能變成可能。死亡本來係人嘅終點，但係喺耶穌基督裏邊，死亡變成咗進入永恆生命嘅入口。我哋嘅人生好多時就係好似曠野、沙漠。我哋行過嘅時候，有時偶然會經過一啲嘅所謂綠洲，有啖水，有啲樹蔭，但係大部分嘅時候，我哋都係喺個曠野裏邊暴曬、寂寞、孤單。人，每一個人，我哋一出世都喺度等緊一件事，死亡，一樣嘅。但係有咗耶穌，本來嗰個人生係注定係咁樣嘅。神可以反轉，神可以重新嘅嚟到書寫你嘅人生故事。當我哋相信呢一位從死裏復活嘅主，我哋就唔會淨係再捉住嗰個，哇！呢世我哋要對自己好啲啲，我哋要順利一啲，我要解決我呢啲所有嘅問題，咁我就快樂啦。唔係呢啲，而係我哋要捉住嗰一位已經跨越死亡、戰勝罪惡、掌管歷史嘅救主。呢個就係基督徒可以喺眼淚裏邊仍然喜樂嘅原因，唔係因為我哋比其他人更加樂觀，亦都唔係我哋比其他人更加堅強。老實講，做牧師好多時眼淚唔單單要從心裏流，要匿埋喺屋企喺個角落頭自己流。因為大多數人嚟揾我嘅都唔會係好事。而耶穌嘅故事裏邊，當佢醫治咗10個麻風病人，只有1個翻嚟多謝，9個掉頭走。呢啲係牧師嘅日常生活。人都會經歷呢啲，但係點解我哋可以喺呢啲嘅情況裏邊仍然喜樂？
係因為我哋所依靠呢一位耶穌，佢已經從死裏復活，佢嘅拯救係真嘅，以至到我哋嘅人生路裏邊，我哋可以有盼望。我哋唔係絕望喺度等死，我哋係抱住個盼望去等待嗰一個榮耀嘅時刻。而經文繼續下喺最後嗰部分第8到第10節裏邊，佢講到嗰度必然有一條大道，稱為聖路，耶和華救贖的民必歸回。我哋而家進入將臨期4個禮拜嘅將臨期，有2個重要嘅目的。第一，我哋去紀念耶穌2000年前第一次嘅降生，佢已經嚟過，佢帶嚟咗救恩。第二個目的，我哋等候耶穌將要再嚟，佢仲要嚟帶我哋翻到去永恆嘅家裏邊。我哋每一個人嘅人生就係一條路，我哋都用人生路嚟到去形容，但係基督徒所行嘅路有啲唔同。呢度話俾我哋聽係叫做聖路。呢條聖路有咩唔同啊？佢係專為嗰啲被耶穌寶血贖回嘅子民所預備嘅。喺呢條路上面有神嘅同在，有主嘅引導，而呢條路唔會係行到盡頭，你突然間發現係一條死路，唔會嘅，因為神應許我哋，當你行呢條路嘅時候，佢嘅終點就係進入永恆嘅國度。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可以仍然喺困難當中喜樂，係因為我哋知道人生雖然好苦、好亂、好攰、好唔公平，但係呢個唔係故事嘅結局，所以唔好糾纏住我今日係咪可以解決呢啲嘅問題。我哋唔會永遠咁樣被困住喺呢個破碎嘅世界裏邊嘅。耶穌要再嚟，要帶我哋去到一個冇眼淚、冇死亡、冇罪惡嗰個新天新地裏邊。呢個係我哋真正嘅盼望，呢個係我哋喜樂嘅泉源。呢一份盼望就好似喺沙漠裏邊你挖到一口井一樣，去支撐我哋去面對所有嘅困難，以至到我哋今日任何嘅困難佢都唔係絕望，佢只係一個過程。不論我哋跨唔跨得過呢個困難都冇所謂，因為我哋知道最終嗰個終點喺邊度。嗱，我哋再 recap 一下今日所講嘅嘢啊，喺今日嘅經文，我哋今日嘅主日係喜樂嘅主日。喜樂係嚟自邊度？喜樂係嚟自我睇到神嘅榮耀，唔係一切事情順利，而係我喺各種嘅環境裏邊仍然睇到神喺歷史當中掌權，喺我嘅生命當中掌權。喜樂係嚟自耶穌嘅拯救，耶穌成就咗救恩，以至到我哋唔係一個冇盼望嘅人，唔係一出世就等死嘅人。當我哋睇到個拯救而得嘅喜樂嘅時候，我哋都好願意將呢一份嘅喜樂能夠分享出去。所以聖誕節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每個人都喺度過聖誕，我哋可以藉着呢個機會同你分享聖誕嘅意義。所以聖誕節我哋有24號晚嘅活動，可以邀請朋友嚟參加。聖誕日我哋仲有呢個崇拜。呢啲都係好好嘅時機，邀請係仲未認識耶穌嘅朋友嚟到去同佢哋分享。當然，第三個我哋嘅喜樂係嚟自永恆嘅盼望，唔係因為今日我嘅沙漠即刻變成綠洲，因為我哋要知道沙漠喺呢個地上永遠都存在，但係喺我嘅人生裏邊，沙漠唔會係永遠嘅，有一日，我哋會去到嗰個新天新地。聖誕節，我邀請你弟兄姊妹，唔好淨係去求神將我呢個問題攞走，將我呢件困難解決。當然呢啲祈禱都係好正常但係即使神幫你解決，你最多快樂一陣間。我哋希望得到嘅喜樂係一個恆久嘅喜樂，係一個印喺我哋基督徒身上面嘅印記。
所以我哋嘅喜樂嚟自邊度啊？深深咁樣向神嚟祈禱，主啊，求你俾我能夠更加嘅認識你，求你俾我識得更加去愛你，求你俾我能夠更加嘅、更多嘅嚟到活出耶穌嘅樣式。因為當我哋真正擁有耶穌嘅時候，我哋嘅生命先至係喺沙漠裏邊可以開花，喺乾地可以湧出泉源，喺困境當中你可以擁有嗰一份世界搶唔走嘅喜樂。願主賜俾我哋呢一種從佢而嚟、真實嘅、深刻嘅，唔會俾環境奪去嘅喜樂。阿們。